歡迎蒞臨香港中央圖書館。節目開始前，請關掉手提電話、其他響鬧以及可發光嘅裝置。未經許可，請勿攝影、錄音或錄影。多謝合作。歡迎蒞臨香港中央圖書館。節目開始前，請關掉手提電話、其他響鬧及發光的裝置。未經允許，請勿攝影、錄音或錄影。謝謝合作。Welcome to the Hong Kong Central Library. Before the program begins, please switch off your mobile phones and any other sound and light-emitting devices. Please also be reminded that unauthorized photography, recording and filming are not allowed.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臨香港中央圖書館演講廳，參與由香港公共圖書館以及香港中文大學中國語言及文學系合辦嘅2025年文學月會10至12月份文學月會嘅主題係香港文學的跨界圖像。呢個系列總共有3場講座，我哋邀請咗6位講者，就佢哋嘅個人創作專長、閱讀興趣以及研究專業，同大家分享佢哋喺創作、閱讀、評論或者研究方面嘅心得同埋樂趣。今日係香港文學的跨界圖像嘅第2講，兩個講題分別係談電影的散文、讀西西新生晚報開麥拉眼專欄，以及書畫的含蓄藝術葉靈鳳。我哋今日好榮幸邀請到香港中文大學中國語言及文學系嘅何杏峰教授，以及嚟緊喺路上嘅香港中文大學文學院副院長黃念欣教授擔任講者。講座嘅第一部分，何杏峰教授會先同我哋研讀西西嘅新生晚報開麥拉眼專欄發表嘅影評，探討呢一位重要嘅香港作家點樣喺上世紀60年代以實驗嘅筆觸，引發世界各地嘅電影闡釋自己嘅美學理念，並且推動香港嘅電影文化。然之後，黃念欣教授會透過葉靈鳳嘅作品《讀書隨筆》，教我哋以書為友，領略讀書嘅樂趣。而喺講座嘅最後部分係有提問環節嘅，大家手上都會有張提問紙，可以將你哋嘅問題寫喺提問紙上面。我哋嘅工作人員會將提問紙轉交俾講者。事不宜遲，我哋將時間交俾何杏峰教授，有請。各位朋友，午安。好開心可以喺呢一個週末同大家一齊去傾西西嘅散文。咁我哋呢一講呢係香港文學的跨界圖像嘅第2講。咁今日都見到我中文系嘅同事詠梅博士同埋嘉穎博士在座，亦都係有中大一啲嘅本科同學。咁喺呢度呢，歡迎大家。咁我呢一講嘅題目呢係談電影的散文，讀西西新生晚報開麥拉眼專題。西西呢，佢曾經講過，我哋係需要電影，亦都需要睇電影嘅人。咁西西係點樣睇電影嘅呢？佢點樣理解影評同埋寫影評，同埋佢覺得影評係可以點樣寫嘅呢？我哋呢一講呢，主要係會讀西西喺1964 8月1號至到10月11號發表喺《新生晚報》開麥拉眼呢一個專欄裏邊大約60篇嘅影評，去探討呢一位重要嘅香港作家點樣喺上世紀嘅60年代去引入世界各地唔同嘅電影，展示自己嘅美學理念同埋推動香港嘅電影文化。喺呢一個投影嘅右手邊就係我哋今日嘅宣傳海報。西西1937至到2022，
西西係我哋大家都熟悉嘅作家，都唔需要詳細介紹啦。喺呢度呢，就抽取咗一啲佢生平比較重要嘅資料，包括咗佢1937生於上海，咁佢喺上海小學畢業之後呢，喺50年就跟父母嚟到香港，咁就入讀協恩中學，就係土瓜灣嘅聖公會協恩女子中學。咁1957年佢中學畢業就入讀葛量洪教育學院，畢業之後喺官立小學任教，大部分時間呢都係喺協恩中學對面嘅農圃道官立小學。咁佢主要係利用公餘嘅時間寫作，去到1979年呢，佢就提早退休，專心寫作。呢度呢係西西獲得嘅重要獎項，咁包括咗美國紐曼華語文學獎同埋瑞典禪文學獎。咁我哋嘅插圖就係西西同佢嘅重要著作。好多時候我哋睇西西呢，都會關注佢作為一個作家嘅身份，小説家，佢寫散文，亦都係會發表新詩。至於佢作為一個影評人嘅身份呢，我哋一直未曾係有好詳細嘅討論嘅。咁我哋呢一講呢，主要就會關心佢喺比較早時期所寫嘅電影評論。咁大家而家睇到嘅照片呢，喺最左邊係1930年代，佢大概係2歲啦。1946年初第2張相有一個應該係校印，咁佢大概係9歲10歲。第3張相呢，係佢就讀協恩中學嘅時候，咁我哋咧清楚咁樣見到喺照片嘅右下角係有協恩嘅校章繡喺度，咁呢個係個校褸啦。咁最尾嘅一張相呢，就係70年代嘅照片，西西當時大概係30出頭啦。咁我哋關注嘅1960年代呢，就係喺第3張同埋第4張照片之間嘅西西。我哋好多時候喺印象裏邊嘅西西都係剛才見到嘅戴住帽啊，年紀比較大嘅一位香港作家。但係西西都有年輕嘅時候，我哋而家會重回佢27歲嘅日子，睇下佢係點樣引入電影，點樣睇呢一個文學同埋藝術。咁呢一度呢，就係另外一個講座，大概係2年前啦。咁就都係同阿點恩教授一齊講嘅。咁點恩教授到咗啦，我哋歡迎佢。咁咧呢一個呢係呢個呢係西西春望。咁我當日嘅講題呢，就係西西喺協恩中學校刊所發表嘅6篇作品。咁呢度就係我哋嘅仲有黃怡女士啦，3位主講。咁個題目係純真博物館憶西西，下邊就係我哋嘅拍攝團隊。咁西西開麥拉眼專欄呢，係分開咗2次嚟到去連載嘅。第一次呢係喺《新生晚報》，第二次係喺香港影畫。咁《新生晚報》嘅連載呢係1964年8月1號到1964年10月11號，現存嘅大概啦係61篇。當時西西係27歲。咁香港影畫嘅連載呢係1966年4月到1968年2月，咁現存嘅係有21篇。當時西西係29到31歲。咁呢一啲嘅影評呢，而家已經係出版啦。咁係大家可以睇翻呢一個趙曉彤編嘅《西西看電影》。咁呢一套書呢，係一共有3冊。我哋今日用嘅主要就係第1冊。咁上冊呢，收嘅就係中國學生週報電影與我專欄，同埋呢個專欄以外嘅其他單篇短文。今日我哋會講嘅就係《新生晚報》開麥拉眼嘅專欄啦，咁係屬於西西電影時期嘅前期成果。咁中冊收嘅呢，就係香港影畫開麥拉眼，咁我哋喺今日呢，都會睇1-2段引文嘅。咁另外呢，仲有亞洲娛樂嘅每月影評專欄，同埋一啲其他嘅散篇短文。咁屬於中後期嘅寫作成果。咁下篇呢，就係收《星島晚報》嘅特稿專欄同埋電影筆記專欄。
咁我哋點解今日係會講新生晚報呢？咁呢個緣起呢，就係喺2005-06年間呢，我曾經咧係參與過一個新生晚報嘅研究計劃嘅。咁當時咧就同范善標教授啦、洪志勤博士啦一齊咧係編咗一個新生晚報新趣版1945-76嘅資料冊嘅。咁當時咧都覺得喺新生晚報裏邊呢係有好多寶藏可以繼續去發掘，咁就經歷過一段嘅年月呢，終於有機會呢可以喺呢一度去分享西西嘅作品。咁亦都講一講新生晚報呢一個報刊啦。咁佢係1945年10月創刊嘅，1976年1月停刊，咁大約咧係出版咗30年。佢嘅辦報宗旨咧就係無黨派、無立場嘅，無呢一個特別嘅即係政治傾向，報導大家所欲知嘅事情，咁亦都申述大家所欲吐之言。咁佢嘅對象咧係香港嘅市民，咁就採用一個通俗嘅路線，咁就好受讀者歡迎嘅。咁曾經任職喺新生晚報嘅香港著名報人咧，包括咗高雄啦、劉火子啦、胡谷人同埋馬松柏。我哋嘅插圖就係馬松柏先生，亦都係馬家輝嘅父親啦，喺70年代嘅一個新生晚報工作證。今日都講一講新生晚報同埋香港影畫嗰個背景啦。新生晚報呢係60年代暢銷嘅中文報刊，咁而香港影畫呢係邵氏電影公司出版嘅電影月刊。咁呢兩本刊物嗰個特點呢，就係佢哋係以一般讀者為對象嘅，咁係寫俾市民大眾去睇嘅，同西西之前公稿嘅《中國學生週報》電影圈主要以學生同埋文藝愛好者嚟到去做對象係唔同嘅。咁我哋而家呢睇到嘅插圖就係香港影畫嘅封面。好啦，翻到嚟我哋嘅題目。我哋個專欄呢叫做開麥拉眼，咁樣乜嘢係開麥拉眼呢？開麥拉眼呢其實係 camera eye， 譯嘅呢就係攝影機之眼。咁就係講導演同埋攝影師係用鏡頭同埋剪接技巧等等呢嚟到去組合嗰個成果。咁我哋而家睇到嘅插圖呢，係上面係西西中學時候嘅照片。我哋都留意西西呢，原來係有好明亮嘅大眼睛㗎。佢都有一雙開麥拉眼。下圖呢，就係佢入讀葛量洪師範嘅時候，咁大概呢都係20歲左右啦。咁呢個少年時嘅西西係有好奇嘅大眼睛。佢以開麥拉眼嚟到去做佢專欄嘅欄目，亦都見到佢對個人觀察同埋對電影形式嘅嗰個重視。關於開麥拉眼呢，西西曾經係用呢一個題目寫過一篇散文嘅，咁就係刊於《中國學生週報》。佢唔喺一個專欄裏邊，係一個短篇文章。咁裏邊講咩嘅呢？佢話如果塞尚仲喺度嘅話，一個蘋果呢就可以拍成一部電影。一個蘋果呢係冇咩故事可以俾人去陳述嘅。本來蘋果就係蘋果，佢甚至咧唔需要容納太多嘅哲學。但係如果上菜係喺度嘅話，呢個菜上喺度嘅話，一個蘋果咧係可以拍成一部電影嘅。佢可以展示一個蘋果嘅形態，因為佢有開麥拉眼 （camera eye）。咁我哋而家咧見到嘅就係畫家嘅照片啦。咁畫家嘅畫作。畫蘋果，咁就唔同角度嚟到去表現蘋果嗰個形態。咁呢一個塞尚係法國嘅後現代派嘅作家啦，咁印象派作家。咁佢係着重呈現嗰個物象嘅狀態，多過呢去呈現佢嗰個線條同埋色彩。咁西西喺開麥拉眼呢一個散文裏邊呢，佢有提到電影作品呢，唔係去陳述個故事嘅。呢句話聽起上嚟好似有啲奇怪。佢所講嘅就係作品呢並唔係為咗去陳述故事而誕生嘅。咁佢又括住話，都唔否定呢陳述故事嘅作品呢係作品嚟嘅。即係話電影呢係可以陳述故事，但係電影呢係
唔係為咗陳述故事而誕生嘅，佢嘅目的唔係陳述故事。咁佢話嚴格咁樣分析一下呢，故事係會有始有終嘅，但係歷史係咁巨大，從來呢冇一個好標準嘅開始，亦都冇一個我哋可以預測到嘅終結。電影作品實實在在嘅喺度展現嘅，其實係事物嘅當刻嗰一刻嘅實際形態。因此，西西認為去判斷一個電影作品嘅時候，就係要經歷一下呢個作品所帶嚟、所俾到我哋嘅形態。即係話電影其實係一場經歷嚟嘅，讀者喺裏邊呢係會經歷到電影呈現出嚟嘅形態。我哋所追求嘅其實並唔係個故事。咁西西喺香港影畫開麥拉眼專欄第7篇呢，佢都再講過呢一個拍攝蘋果嘅故事。佢話：我認為呢一個蘋果呢係可以拍成一部電影嘅，即係去到1966年。佢話我都仲係咁樣諗，點解唔可以呢？如果有蘋果，如果係有一架好活潑嘅攝影機嘅話，即係話都需要一啲條件嘅。佢話唔使擔心呢一個蘋果係拍唔到啲咩出嚟嘅。我哋圍住個蘋果拍一圈，咁呢個呢係遙攝。對住個蘋果嚟拍呢，呢個係直攝，亦都可以一連串全景、遠景、中景、近景咁樣去特寫、大特寫，然後呢又可以大特寫，再拉翻過去一個全景，可以去俯攝啦、仰攝啦，即係向上拍啦，或者咧係向下去拍，可以重疊3000個蘋果喺一個畫面上面，亦都可以好似打字機咁樣一個個蘋果打印出嚟。可以呢，一陣間係紅嘅蘋果，一陣間係綠嘅，一陣間係藍嘅。可以呢，係將啲蘋果碌喺個地上邊，亦都可以呢，係掛一條線，好似鐘擺咁樣樣，令到個蘋果喺度左右搖晃。我哋可以呢，用字幕嚟到去説明，夏娃好中意佢，夏娃中意蘋果，亦都可以呢，用旁白話俾大家聽呢一個。菜上亦都好中意蘋果，一個蘋果點解唔可以拍成一部電影呢？我哋見到開麥拉眼嗰個特點就係，究竟係透過點樣嘅一個鏡頭，乜嘢嘅視點嚟到去睇嗰個故事。個鏡頭可以係特寫、大特寫，可以遙攝，可以直攝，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咁我哋喺呢度呢，睇到作為影評人嘅西西，佢係一個先行者。係一個啟導者，亦都係一個文化中介者。佢同時係一個散文嘅作者，亦都可以話佢係一個電影嘅實踐者。因為佢喺寫作呢一啲嘅電影評論文章之後，佢有一個親自參與電影製作嘅經驗，就係佢曾經編寫《待六年華》呢一個劇嘅劇本。咁呢一個劇呢，係改編自《小婦人》。咁喺呢個插圖嗰度呢，我哋見到西西係同一張畫去合照。咁呢個呢，係充滿咗知性感覺嘅一張照片。咁我哋呢，就落到去睇翻喺《新生晚報》開麥拉眼專欄裏面嘅散文，究竟係講乜嘢同埋點樣寫嘅呢？咁呢個係第10篇。第10篇呢，佢嘅重點就係話，我哋唔單止呢係要睇電影，我哋仲要懂電影，看懂個電影。佢話睇電影呢一樣嘢呢，係需要學習嘅。睇電影呢，唔係每一個人都懂嘅，每一個人都可以睇電影，但係佢哋不懂得。西西話：我哋希望每一個人都學會懂得。唔單止係睇，要懂，最起碼就係要懂。佢話要知道技術上面有淡出淡入、割啦、濃郁啦、濃縮啦、影像嘅轉位啦，然後呢，要糾正以往嘅眼光。嗰種眼光係咩呢？一般人呢，睇電影呢，係以為文學係需要再度嘅。西西提到就係話，當時60年代好多人睇電影呢，其實係用睇文學嘅眼光嚟到去睇電影嘅。佢話：我哋首先呢，要還電影給電影，要當佢係電影咁樣去睇，亦都要消除一種嘅成見，就係認為電影呢係必須要再度。呢個呢，係開麥拉眼第27篇。佢話一切嘅藝術呢都有好悠久嘅歷史，而當時60年代電影嘅歷史只係得70多年。
因為電影係新到令到大家都唔能夠接受，教科書上邊嚟唔切去編關於電影嘅知識。對於我哋被逼嘅無知，我哋所能夠做嘅係迎接我哋嚟唔切接受嘅新。我見到呢都寫得相當嘅有密度，呢一種係新嘅事物，我哋嚟唔切去迎接。我哋感覺到西西60年代嘅散文呢，其實係好有一種時間嘅迫切感㗎。我哋要同太陽嚟到去競賽，我哋要走得比太陽更加嘅快。喺開默拉眼第15篇，佢話當時呢喺大會堂啱啱開幕啊，低座嘅花園裏邊呢，擺咗2件亨利望亞嘅雕刻，咁啊值得去歡呼慶幸嘅。但係咧好多人睇唔明喎，佢哋會問呢個算係雕刻，呢個算係藝術咩？但係呢一位嘅雕刻家已經咧係世界知名㗎啦，但係喺香港佢依然係大家陌生嘅。西西話：我哋將會遇到一個令我哋嚟唔切接受嘅新世界，而呢一個世界喺香港之外呢，早已經係變得陳舊㗎啦。你睇下，有咁多嘅可能喺電影方面，我哋甚至已經呢係嚟唔切接受其他人嘅新。我哋而家喺度唔明白嘅電影喺外國已經唔係一個大嘅問題。佢仲加咗一個括號，就好似冇人對畢加索仲係否定同埋懷疑。喺呢度我哋都見到西西呢係將畫啦同埋電影啦各種唔同嘅藝術形式擺埋一齊去睇，而時間係匆促嘅，係迫切嘅。西西好希望香港嘅大眾市民都可以了解電影，都可以有一個世界嘅目光。咁佢係點樣將呢一樣嘢係達成嘅呢？當時原來佢係睇好多電影雜誌嘅。咁喺呢個開默拉眼第56篇呢，佢提到自己買嘅各國嘅電影評論雜誌，咁包括咗嚟自英國嘅 Film and Filming 啦，美國嘅 Cinema Movie Sight and Sound。咁我哋呢都喺插圖嗰度呢，將呢啲期刊嘅封面呢擺咗落嚟啦。咁啊有法國嘅雜誌啦，有日本嘅雜誌都佢有睇香港嘅亞洲娛樂。咁佢係點樣講呢啲雜誌嘅呢？佢話我呢一個人一個月買明星雜誌大概呢係買20-30本，包括咗中中外外嘅，有日本嘅。咁啊括住話日本嘅明星雜誌呢係印得相當出色嘅，有美國嘅，因為裏邊呢有荷里活明星，有好多芝麻綠豆嘅小事發生，可以當3毫子小説咁樣去睇。有法國嘅，因為法國明星雜誌呢，歐洲嘅消息係最快嘅。咁啊，亦都呢係有香港嘅雜誌，只係香港嘅有1-2本呢係有人送俾佢，其他嘅都要買。佢話老實講啊，買呢啲呢就真係好唔值得。有錢嘅話，應該呢係去買呢一個加繆嘅即係卡繆嘅小説嚟睇。咁我哋咧喺呢度都見到瑪麗蓮夢露啦，咁呢個係Cinémonde 呢一個法國雜誌嘅一個封面。咁佢話明星雜誌咧就好多啦，但係電影藝術嘅書籍咧就好少。咁呢度咧我哋見到西西係將明星雜誌同電影藝術雜誌咧係作成一個對舉嘅。嗰陣時喺香港嚟嚟去去咧都係睇到 Film and Filming， 咁其他嗰啲雜誌呢，都係向外國去訂，咁唔單止呢係要俾錢啊，仲係好貴好貴。咁佢話日本嘅雜誌呢，影畫之友係最好嘅，內容充實啦，跟住啲相又靚啦，資料豐富，令人好佩服。呢度呢都有亞洲娛樂，佢話個形式同呢一個影畫之友係好接近，咁喺香港呢比較好嘅一份。但係都相差好遠。咁我哋喺呢度睇到嘅插圖呢，就係影畫之友日本雜誌，咁係一位女士做封面啦。咁亞洲娛樂呢都相當即係類似嘅一個處理。咁西西呢，佢將呢一個睇明星同埋睇電影係分開嚟去論述嘅。咁呢度呢，就係一個看電影同埋逛百貨公司嘅一個對照。咁呢一個係開默拉眼嘅第1篇，
咁我哋睇呢一組嘅文章呢，會見到開始嘅幾篇呢，嗰個文學性呢係比較強嘅，亦都係比較實驗性嘅。咁寫到後嚟呢，佢係比較平白一啲，咁可能呢同嗰個發表嘅場地都有關係。咁我哋睇呢一個呢係第一篇，咁我哋呢會用三頁嘅投影嚟到去講嘅。咁呢個係第一頁嘅投影。咁佢話 A 同埋 B。A 呢就係睇電影係一回事。B 呢就係行百貨公司呢係另一回事。咁我哋見到有方括號嚟到去括住嘅呢，就係個報紙年深月久呢，就印得比較朦啦。咁就係呢個編者趙曉彤補嘅。咁一陣間呢，大家會見到喺印文裏邊呢，有一啲嘅方框，就係即係未能夠將個字補上嘅意思啦。咁啊，而家咧講緊睇電影咧係一回事，咁咧行百貨公司咧就唔同嘅喎。咁阿西西就話啦，佢舉例，似唔似係一位老師教緊書啊，教緊小學咁樣？佢話 A， 我哋而家咧去睇呢個偷渡金山，咁咧係睇電影。咁我哋咧係去欣賞呢一部戲嘅電影藝術。咁我哋咧係去睇個電影，吸出了怎樣嘅表現嘅形式，佢表達咗啲乜嘢，同埋佢點樣去表達。咁樣去尋求呢一個導演伊力卡山心目中嘅題材，喺度以電影嘅形式來傳播嘅時候，如何運用敘事建築學去構造，去探討演員們喺作品裏邊究竟佢哋係花定係另外一個呢？我哋唔知道啦，我哋可以幫佢呢去填充啦。咁啊，我哋見到呢個句子呢，其實呢係好豐富嘅，個句構呢唔簡單嘅，都似一個論文㗎。嗱，我哋睇到呢，去係收集電影，吸出了一些什麼及表現到什麼程度，佢俾咗乜嘢出嚟，佢可以表現到乜嘢嘅程度，去揾個導演心目中嘅題材喺電影嘅形式裏邊傳播嘅時候，喺呢個時候，佢係點樣去運用？而家有一個嘅概念係引咗出嚟，敘事建築學。一切係構築嘅。西西仲教讀者去睇，我哋而家呢，就當呢一個熒幕好似一個畫框咁樣，咁我哋呢，就睇住呢裏邊有啲乜嘢嘅影像，一個一個咁樣出現啦。咁西西話咁樣呢，就係睇電影，睇電影係一件好嚴肅嘅事。我哋嘅插圖就係偷渡金山同埋呢一個伊力卡山導演。咁點樣叫做逛百貨公司呢？ B 佢話逛百貨公司咧係一種消遣。咁逛百貨公司咧唔等於看電影㗎。我哋去睇《好女18嫁》係逛百貨公司。咁我哋係去睇咩呢？就係睇呢一個莎莉麥蓮，一共咧係着咗幾多套唔同嘅衫啦，梳過啲唔同嘅髮型啦。我哋咧喺度開汽車展覽會，買呢一個風景畫片，我哋係享受緊百貨公司嘅豪華。同埋咧種種嘅美味，咁睇電影同埋行百貨公司係兩回事。咁我哋睇到呢套係點樣嘅電影呢？好女18嫁，咁呢一個呢，就係 What a Show。咁原來嘅宣傳呢，就係有位女士企喺中間啦，咁呢，就係有呢一個七彩嘅橫條。哦，嚟到香港呢，大家可以睇到下邊好女18嫁啦，咁就即刻呢，係一個泳裝啦，係喺呢一個右下角，咁啊一位女士咧擺出非常之誘人嘅姿態啦。呢個咧於西西嚟講，呢啲就係行緊百貨公司。百貨公司裏邊當然係有好可愛嘅音樂喺嗰度叮叮當當咁樣響啦。我哋見到佢對聲音啊音樂咧其實咧都相當敏感㗎。蘋果咧係咕嚕咕嚕咁樣碌滿一地啦。咁呢個音樂咧可以叮當叮當咁樣響。百貨公司裏面咧當然啦，亦都會有複製品嘅名畫掛喺個牆上邊去賣錢。百貨公司咧亦都會有好厚嘅名貴嘅書籍，咁咧就擺喺個書架度。但係呢啲都係稀薄嘅投影，呢啲係影子嚟嘅啫，係藝術嘅影。佢稱得上藝術嗎？百貨公司唔係畫廊，唔係圖書館，亦都唔係音樂廳。西西話：我哋需要嘅係畫廊、圖書館、音樂廳喺呢一度。百貨公司實在已經太多啦，我哋需要電影，需要看電影的人。
呢個係開麥拉眼嘅第6篇。咁佢講我哋需要睇電影，需要識得睇電影嘅人，我哋需要點樣嘅電影呢？西西呢度有一啲嘅期許，佢希望電影係能夠表現香港、表現地域嘅。咁呢一篇呢，一開始嘅時候第一句就係一個括號。咁我哋見到啦，西西寫呢一啲專欄呢個處理都相當靈動、相當有趣嘅。佢話一個白領階級5點鐘下班回到家裏，呢個係好簡單嘅一個過程。呢個過程西西話都可以拍成電影。我哋可以表現香港，表現一個人，表現地域，表現心態。我哋可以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嚟到去處理呢一啲場景。有啲咩方法呢？佢係一位老師，佢係會提綱挈領，佢係會用一啲特別嘅字眼幫學生呢去將啲方法記住嘅，相當有趣。第一個方法呢，就叫做白蘭氏雞精式。好啦，咩叫白蘭氏雞精式呢？大家估下先。佢話你呢一定喺電影嘅廣告裏邊呢見過佢嘅。咁啊舉咗啲例，佢用咗法國嘅《野貓痴情》嘅呢個電影，咁我哋睇到嗰個電影宣傳海報啦。咁佢話嗱，喺呢一類電影裏邊呢，有時候你見到有人喺度打網球啦，有時候見到游水啦，但啲動作呢係唔完整嘅，一個鏡頭一個鏡頭好似一幅幅嘅貼畫咁樣。咁咧，我哋其實寫呢一個白領呢，拍佢下班嘅呢個故事呢，都可以用呢一個白蘭氏雞精式嘅方法。咁呢，我哋呢就要影住佢點樣搶巴士、搶船，拍一幅一幅嘅佢嘅臉，將佢塊面正面、側面、側面正面咁樣去拍。跟住呢，要拍嗰啲人一雙雙足，即係話拍嗰啲腳啊，球鞋啦、高踭鞋啦，跟住肥嘅腿、瘦嘅腿。然後咧拍個巴士頭、拍巴士尾、拍巴士門，咁樣呢，我哋就企圖去中橫咁樣去用呢一個寫法咧嚟到去描述嗰個時空。咁呢一種呢，就係時空嘅濃縮啦，即係話將一個白領一日嘅生活割切成為堆疊成為唔同嘅鏡頭。去拍佢點樣搭巴士啦、搭船啦，點樣正面側面佢嘅表情啦，拍其他嘅乘客啦，拍嗰啲腳啦，好似我哋而家咧係 IG 咧影相嗰啲男友女友視覺咁樣。而當時係60年代，電影係一個新生事物，西西鼓勵香港嘅電影要拍出嗰種地方嘅感覺。仲有第二種拍法，除咗白蘭氏雞精式，第二種呢就係攝青軌式。咩叫攝青軌式嘅拍法呢？佢話呢個呢係超現實嘅影畫轉位。一個白領階級，佢上咗船，佢啦可以攞起一張報紙，咁一切就靜下來啦。我哋可以想像下，呢個係梁朝偉。我哋就透過佢嘅內心，就去修補一大堆空處嘅事物。佢個腦呢，可以呢係有好多嘢進入去佢嘅影子喺度游日。我哋可以加插佢一生半生嘅回憶。只要活現鏡頭呢，就好似劉芳頌咁樣，嗰種憂鬱嘅味道，或者係濃郁嘅嗰種嘅味道，就會浮出嚟。呢個坐喺渡輪上面嘅人，我哋已經讓佢嘅靈魂喺度飛行啦，係到處咁樣飛行。西西講過，拍電影其實唔係真係咁難嘅啫，但係有啲條件，就需要揾到好嘅演員，要有好嘅編導，亦都要揾到好嘅攝影師，同埋有好好嘅剪接嘅手。要咁多嘅好，係談何容易嘅呢？喺第22篇，佢講人物同埋背景。喺當時，大家嗰個理解就係人物永遠係比背景、比個氛圍、比個脈絡係更加重要嘅。佢喺第22篇提到，有人話俾佢聽，
畫呢一個連環圖，通常呢係要兩個人，一個呢就係畫人物，一個就係畫背景。咁你估下啦，邊個會收到多啲錢呢？肯定係畫人嗰個。點解呢？因為畫人嗰個呢係要畫衫啦、畫動作啦、畫佢個樣啦、畫佢嘅姿態。咁畫背景嘅人呢，就喺一個空白嘅架嗰度呢，填啲樹木啊、桌椅啊，或者係幫人嗰個衣服呢加啲花紋咁樣啦。呢啲好似好微枝末節。咁畫人嘅嗰個人呢，就會攞到多啲錢啊，因為喺連環圖裏邊，人呢比背景係更加重要。西西要問嘅係換咗另外一個藝術形式呢？呢度係跨越咗嗰個藝術嘅媒介，搬咗上銀幕呢。喺電影裏邊呢，人物重要啲定係背景重要啲呢？西西就話啦，古裝片呢，俾我哋嘅感覺個背景完全係陪襯嘅，有得發掘唔到時代味。佢話唐朝啦、漢朝、宋朝啊，全部都係一個樣嘅啫。咁亦都咧係冇咩動感嘅。每一個朝代，西西喺括號裏邊問係咪都應該有啲特色嘅呢？但係喺電影裏邊呢，中狀元呢，全部都係一個樣嘅啫。咁似乎呢，銀幕上唯一令我哋一眼認得出嘅呢，係兩個時代，一個呢係清朝，因為有清裝；一個呢係民國，因為呢有呢一個即係民國嘅意識。咁然後呢，就好似一團糟咁樣樣，就好似呢，喺電影裏邊啦，大陸嚟嘅全部呢都係上海人。佢話不過呢，呢個唔去講啦，因為年代呢畢竟呢係比較遠，佢想將個焦點擺翻喺當前。當前60年代嘅時代片應該係表現時代㗎啦，係嘛？呢個西西有一個傾偈嘅語氣，佢話咧喺呢個銀幕上面嘅時代，幾乎咧都係高貴嘅餐廳啦、疏落嘅夜總會啦，淨係得呢兩樣嘢嘅啫。另外咧就係飛機場。佢話火車站咧都好少見嘅，點解呢？因為啲有錢人呢係坐飛機去外國嘅，船呢都冇嘅。佢話私家車啦、靚嘅公寓啦，呢啲呢都係喺電影裏邊時時見到嘅。佢話背景係幾咁重要嘅呢？背景唔係陪襯，係描述嘅，係敘述嘅。佢都舉咗個例，就係《天國與地獄》。佢想講嘅係咩呢？就藉住呢一個日本電影去講翻香港電影嘅銀幕同生活係已經脫節啦。佢話反為香港嘅粵語片就有嗰種地域嘅情味。點解呢？因為粵語片裏邊呢係有板間房、有菜市場、有徙置區大廈，係活生生嘅。佢覺得如果呢大眾係中意一啲高貴啲嘅背景，唔需要去飛機場㗎。佢覺得應該去大會堂嗰度就真係高貴啦，因為嗰度呢有呢一個第一放映室。咁佢哋呢當時喺大會堂嗰度睇到好多西方日本嘅電影。佢話搬裡面嘅，唔要外邊嘅。呢個就係呢一個心眼同埋外眼，內在同埋外在，即係話而家拍出咗有錢人心目中嘅香港。呢啲係面嗰陣嚟係表層嘅，而內裏呢仲有小市民嘅嗰種生活嘅況味。咁喺第47篇呢，佢話拍電影嘅人呢，其實可以呢攞住個機喺街上面就拍到香港專輯㗎啦。咁剪接起嚟呢，可以係一部非人生活電影。咁呢部戲呢，1962年嘅意大利紀錄片嚟嘅，咁就係以旅行紀錄片嘅方式呢，係串聯咗世界各地令人震驚嘅一啲文化習俗。佢話香港人都得㗎，你加啲有趣嘅對白，咁外國人見到有趣，香港人自己睇到呢，都係一個課題。咁呢個呢，唔使等電影公司嘅，講唔定呢，有一日香港呢個地方呢，會出現九龍電影。係一個新潮，係啊！大家可能即刻諗起，九龍城寨冇錯啦。經過咗咁多年，西西嘅願望終於成真啦！九龍城寨嘅電影仲有個模型擺喺呢個香港國際機場嚟到去展覽。咁咧，我哋見到西西話喺法國咧，佢哋係有左岸同埋有右岸嘅電影，我哋都可以一樣，好似法國、好似日本一樣，係多麼嘅意味深長嘅一個期許呢。而呢一啲嘅期許
係可以實現嘅。除咗展現香港，西西亦都希望電影可以展現東方同埋民族嘅象徵。喺開麥拉眼嘅第4篇，佢話仲需要有啲東方係重要嘅。我哋嘅電影呢，缺少咗東方，同日本嘅電影好唔同。佢舉咗一個例就係切腹，我哋而家睇到個海報啦。咁佢話呢一套戲唔單止東方，仲係非常非常嘅日本。咁佢話呢個主要係個眼嘅問題，就係個 camera eye 嘅問題，外眼同埋內眼嘅問題，唔單止係個攝影機呢個 camera eye， 亦都係個觀眾嘅眼光同埋眼界嘅問題。我哋不妨將自己都當成一個 camera eye， 肉眼同埋心眼係唔一樣嘅。我哋要用心眼去感受東方，去感受中國。佢話日本嘅電影值得我哋模仿嘅，唔單止係佢嘅攝影手法，唔單止係嗰啲嘅蒙太奇運用啊、題材嘅抽取啊、種種嘅技巧，而係佢嗰種嘅民族嘅精像。喺地域之後呢，我哋見到西西開麥拉眼專欄嘅後半部呢，用咗好大嘅篇幅嚟到去講一個人物，就係格列菲斯。咁啊，形成咗一個系列嘅。咁呢一個格列菲斯系列呢，一共係有19篇，係1964年9月1號到10月11號去連載嘅。咁我哋喺呢度呢，睇到呢一個格列菲斯嘅照片，咁呢亦都有2部佢好出名嘅電影。第一部呢就係《The Birth of a Nation》，第二部呢就係《Intolerance》。咁佢係一個咩人呢？咁呢度有個簡單嘅介紹啦。咁大衛格列菲斯，咁佢係1875至到1948年嘅美國電影導演。咁剛才提過佢嘅代表作啦，一個國家嘅誕生，忍無可忍。咁一個國家嘅誕生呢，喺美國電影學會1998年嘅100年百大電影名單裏邊呢，排44。忍無可忍 Intolerance 咧，喺2007年嘅100年百大電影嘅名單裏邊呢，排49。呢2個資料有咩特別呢？2部電影呢，分別係2份名單裏邊年代最早嘅電影，即係話佢係一個先行者，佢係劃時代嘅。咁呢一位嘅格列菲斯呢，佢係聯藝電影公司嘅4位創辦人之一。咁呢一個公司呢，現名呢就係聯藝數位工作室，佢係美高梅公司嘅子公司嚟嘅。即係哇，係啊！我哋而家去澳門都仲有美高梅。我哋睇到呢，呢個係 Intolerance 嘅電影海報啦。咁同埋上面呢，就係一個國家的誕生嘅劇照。好啦，西西係點樣講呢個人嘅呢？咁喺未曾開始呢個系列之前呢，佢係做咗啲預告㗎。喺第29篇，咁佢話喺呢度講過啦，即係喺呢個專欄嗰度呢講過，電影點解俾人發現嘅呢？就係2個人喺度爭論馬跑嘅時候個馬蹄係咪離地嘅？大家諗下，馬跑嘅時候係唔係4蹄都離地嘅呢？人行路永遠係有一隻腳係腳踏實地嘅，咁馬跑起上嚟嘅時候係點嘅呢？咁西西喺另外嘅文章裏面就提到啦。其實呢，我哋如果用電影攝錄播放咁樣嘅技術嚟到睇嘅話，會見到定鏡底下馬跑起上嚟呢係4蹄都離地嘅。咁呢個代表咩呢？就係代表電影技術令到我哋發現到肉眼睇唔到嘅細微事物。咁西西就話，去到1920年嘅時候呢，咁有個導演呢，就即係做咗個古古怪怪嘅魔術咁樣嘅場面，咁又拍咗一啲水底鏡頭。嗱，呢度呢，開始講電影史啦，由02、03年咁樣去講。最初係拍低睇下隻馬跑嘅時候係咪4蹄離地，拍咗呢個片段之後就會拍其他啦。有啲咩特別嘅片段覺得值得記錄嘅呢？拍魔術、拍水底，跟住電影咧好賣座，去到1903年呢已經係好了不起㗎啦。嗰陣時候嘅電影可以拍到12分鐘。咁同時呢，呢個愛迪生
片場 Edison 呢一個製作公司咧拍咗一部火車大劫案，咁咧係呢個美國電影史裏邊呢，或者係電影史上面啦，第一部嘅西部片，裏邊有犯罪啦、追蹤啦、捕獲啦，呢啲係情節已經咧係有內容噶啦。電影係有佢自己嘅故事噶啦。有咗內容之後呢，除咗呢啲西部片嘅打打殺殺，另外仲有恐怖片啦、愛情片啦，仲有一啲文學作品嘅改編添。咁但係電影呢，好似仲係少咗一啲嘢。西西話嗰樣嘢係唔可以拍攝嘅，因為呢拍攝呢已經好唔錯啦。咁但係嗰樣嘢呢，唔係故事，因為故事其實都幾完整噶啦。咁缺咗咩呢？缺嘅嘢呢係文法，係電影嘅文法，係 grammar， 真係好似一位老師啊！佢覺得電影呢係有佢自己嘅 grammar 文法嘅。咁呢樣係咩呢？佢話佢都曾經啦好多次同讀者提過，咁就係電影呢係有一套電影嘅東西，即係電影有電影嘅嘢係乜嘢嚟嘅呢？一般人呢會叫呢樣嘢做蒙太奇啦，叫呢一樣嘢做銀幕建築學，或者剛才佢提到嘅有嗰個敘事建築學啦，或者係叫做導演 ABC。佢話真正重要嘅係呢一套文法，佢將佢目之為文法。當時嘅電影之所以唔夠好，就係缺咗文法。咁咩叫做缺咗文法呢？就話一部電影呢，睇起嚟呢，佢好似呢係冇標點符號嘅。咁就係一連串一連串咁樣去講故事啦，一連串咁樣去敘述，係冇停嘅。咁就冇咗驚嘆啦，亦都冇咗誇張啦，就好似缺咗啲感嘆號，冇逗號，冇句號，無始無終咁樣樣。因為喺呢個時候，西西認為啦，嗰啲導演呢，只不過係一個交通警察。咁交通警察係點嘅呢？就係第一隻手，咁啲車就行啦，跟住呢，停啦。俾一個手勢，啲車就停啦。佢只不過係負責叫個 camera 開始拍，同埋停唔好拍。佢係一個交通警嚟嘅咋。1903年嘅電影缺乏咗電影嘅文法，而喺呢一個時候有一個人將電影嘅文法帶嚟啦。係咪好懸疑啊？佢所要講嘅就係呢一個系列嘅主角格列菲斯。咁西西喜歡呢一位導演，愛呢一個製片人，去到為咗佢寫19篇專欄文章嘅程度。中間呢，佢都穿插咗其他嘅即係文章嘅，有幾日呢唔講呢一個格列菲斯嘅。咁但係嗰幾篇呢都係比較平實傾偈形式。咁啊，佢講呢個格列菲斯嘅時候呢，有各種嘅鋪墊。咁啊，第一篇講啦，佢就話：我哋而家要講一個人。先記住佢個名，咁啊，好似同學生去講咁樣啦。喺美國初期嘅電影呢，全部都係講故仔。呢個人呢，佢將電影嘅文法 grammar 帶到去影壇，佢將電影小說變成咗電影藝術。咩叫電影小說呢？就係用睇文學嘅眼光嚟到去睇電影，但係格列菲斯佢真係帶出咗電影藝術，佢製作嘅電影今日呢都係屹立不朽嘅。咁究竟佢有咩咁特別呢？好多人都話格列菲斯其實呢唔算好偉大，佢只不過呢係一個技師嚟嘅啫。佢只不過係將啲電影呢搞到奇奇怪怪咁樣。西西話其實偉大有兩種，一種呢係承受傳統而發揮嘅。另外一種係自己獨立去創新，而格列菲斯呢係屬於後者，即係佢獨立創新。咁佢提到嘅呢就係佢有咩咁特別呢？佢叫呢一個女明星，叫呢一個 Mary Pickford，就係我哋插圖裏邊嘅女明星。要垂低睫毛，要咬住嘴唇，將個攝影機呢推到佢面前嚟到去拍，咁樣呢。就係攝影嘅思想，個攝影機係有佢嘅思想嘅，係會造成各種嘅特寫大特寫，所以呢一位女明星後嚟呢就大紅大紫啦。呢一位女明星亦都係佢哋嘅製片公司4位創辦人嘅其中一位。咁
咁西西喺第52篇呢，佢就話啦：呢一個格列菲斯佢寫咗啲咩劇本呢？其實係冇噶，佢冇寫劇本，佢咩都冇編過，因為一切咧都喺佢個肚或者喺佢個腦嗰度啦。咁拍嘅時候咧，先指指點點咁樣講出嚟。我哋而家咧都接受到咁樣風格嘅導演啊。而王家衛最初拍《阿飛正傳》嘅時候，好多觀眾都係一樣覺得唔明白，係啦，演員都係冇劇本。阿西西話：呢位格列菲斯呢都係咁，當時係60年代。西西話呢個係令人敬佩不已嘅本領。咁佢話佢拍呢個Intolerance 巴比倫嘅嗰一場係最好嘅，係好壯觀嘅。而家好多片都比唔上，佢用咗人海戰術，比呢一個《風雲群英會》係仲犀利。咁嗰啲人呢，唔係佈景板嚟嘅，每一個人嘅面上面呢，都有各種嘅表情，包括咗恐懼、憤怒同埋絕望。咁而嗰個攝影機個 camera eye 呢，就係不停咁樣樣 zoom 埋去做各種嘅特寫，所以就俾人一種好逼真嘅感覺。咁佢話之後嘅導演呢，都受到呢一位格列菲斯嘅影響。咁愛森斯坦佢本來呢，話呢個人我哋將來係要特別介紹嘅，係有咁樣嘅一句擺喺括號。咁愛森斯坦呢，其實係冇出現嘅喺西西嘅專欄裏邊，而佢呢個開麥拉眼喺《新生晚報》嘅專欄呢，都係寫咗唔夠一年61篇呢，就突然之間停咗，要等咗2年嘅時間，去到66年先至再喺香港影畫嗰度重續。好啦，喺呢度呢，一個總結。新生晚報嘅開麥拉眼專欄，佢展現咗西西喺上世紀60年代對電影呢種新生藝術嘅關注，以及西西為香港大眾讀者介紹世界各地電影嘅全球視野。西西係一位文化中介者，佢所寫嘅影評好有趣，而且深入淺出。佢會介紹各種嘅專業電影知識。佢重視唔同藝術形式之間嘅相互照明，包括咗繪畫啦、藝術啦、連環圖啦、電影啦、文學。佢具有先導性，佢係一個先行者。佢要做嘅係啟導，亦都有一個跨媒介嘅美育意義。一切係要教導嘅，睇電影係要學嘅。開麥拉眼所強調嘅係一種觀察嘅眼光，係關乎眼界。西西希望開麥拉眼嘅觀察可以及於世界，同時亦都聚焦喺香港同埋東方。咁最後呢，我哋會用西西比較後期嘅詩嚟到去作結。咁呢一首呢，係故宮貓看星，唔單止 camera eye 會看，故宮貓都會看。咁佢話仲有邊一度比故宮係更好嘅看星嘅位置呢？遊客都走啦，真係一個奇妙嘅世界。只有寧靜平和嘅時候，先至能夠欣賞。如果打仗好多次咁樣，星途就會亂啦，連星星都好似失去咗光芒。所以如果啲老鼠唔破壞個梁木，其實大家都可以和平共處。你睇下嗰一顆顆閃亮嘅大眼睛，同我哋去對望，好似講咗啲乜嘢，又好似乜嘢都冇講，一直咁樣望住我哋。或者嗰啲其實係我哋先祖離開之後就上了上面，喺暗中祝福我哋，睇住我哋過我哋嘅日子。咁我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好多謝何教授嘅分享。咁我哋而家有請黃教授。
何老師各位，咁抱歉我冇更加早嚟到呢一度，咁就希望冇影響到頭先大家聽何漢峰教授嘅即係嗰個好完整，同埋我都聽到好沉醉嘅一個分享，同埋即係教我哋點樣去睇西西，教我哋點樣去睇電影。咁事實上今次嘅文學月會，其實每次文學月會我都即係好高興去參與，因為佢哋都會有一個主題啦。咁即係喺星期六，咁大家嚟到就係就呢個主題去睇一啲相關圖書館有嘅書啦。咁今次個主題就係文學嘅，即係香港文學嘅跨界想像啦。咁我覺得呢一個題目係好好嘅，因為佢起碼喺我自己關注嘅問題裏邊呢，我係覺得即係我唔知在座大家係邊一種嘅讀者啦，或者係大家平時會唔會關注香港文學咁啦？有時大家會覺得我書都唔得閒睇啦，仲要即係有時間我就想睇啲名著啦。咁點解要睇香港文學呢？或者係香港文學大家會冇咁關注嘅原因呢？我覺得好多時都係佢未必好能夠跨界咁樣去思考。即係我哋會覺得書就係喺一本即係紙本裏邊嘅世界。咁如果裏邊講嗰啲作家或者作品係我哋未聽過嘅，就好似同我哋冇關咁樣。咁但係即係今日何生呢個分享好好啦，我覺得即係其實都會引導我自己去思考一個問題嘅。頭先講嘅就係電影啦，電影我哋即係識睇。入場或者係喺個銀幕面前睇咗就得㗎啦。其實做乜要多一重去睇影評呢？或者係即係同電影相關嘅文字呢？咁我要講嘅書畫啦，今日想同大家討論下。其實我即係好多時我嘅演講都唔係一個完整嘅演講嚟嘅，多數係一個提要，即係我自己思考嘅一個開端。咁希望睇下大家有冇啲乜嘢嘅諗法，即係可以交流咁樣啦。咁我覺得書都係嘅，即係話書大家要睇，其實而家要投資嘅時間好似越嚟越多啦嚇，或者係我哋而家打開一個文件啊 PDF 又好，或者係打開一個網頁嘅文件都好，已經喺右上角會有一個嘢彈出嚟嘅，即係大家有冇知唔知係乜嘢？我想講嘅，即係佢問你想唔想要一個 summary 啊？即係話你想唔想要你而家睇呢份文件嘅一個撮要啊？就係有個內置嘅 AI 話俾你聽。所以我喺度幻想緊，即係話我哋即係所謂嘅由 cover to cover， 即係話成本書由頭到尾去睇一次，紙本又好，甚至乎電子書我都計埋啦。嗰個日子呢，係可能係最後嘅階段㗎啦。即係我自己都唔係好唔係好懷疑呢一樣嘢㗎嚇，因為我哋覺得個書裏邊有啲乜嘢內容係緊要過我自己去進入去感受啊，中間又有啲嘢唔明，又要去查啊等等。咁所以頭先一路聽即係阿何生去講話嗰個，譬如話影評嘅或者電影嘅語法啦。其實亦都我哋會諗到西西介紹電影嘅文字，其實亦都有佢嘅語法啦嚇。咁亦都我今日想講嘅書評嚇，即係話有本書喺度，我睇都可能未睇啦，我仲得閒去睇書評嗎嚇？即係呢個問題嘅時候，其實書評都有佢嘅讀法同埋語法嘅。咁所以我今日咧就係個題目叫做書畫的含蓄藝術啦嚇，即係話首先書畫我哋廣義去講，包括書評啦，亦都包括好多嘅書界啦，或者因書帶書、因話帶話咁樣同書相關嘅散文啦。咁我認為咧，佢係有一種即係 subtle art 嚇，即係話一種佢需要係藝術，而且咧佢係有一種意在言外嘅含蓄藝術係喺度嘅。而我哋發現呢一種含蓄藝術咧，唔單止會令我哋識得讀書嚇，其實更重要係識得讀書評嚇。然後喺呢啲書畫裏邊呢，我哋其實我嘅提出嘅嘢呢，就係話，大家其實睇書評呢，譬如話你去睇一篇村上春樹嘅最新嘅書嘅書評咁樣，咁你唔係想知道嗰個
即係個書嘅內容係乜嘢，而係我哋想知道嗰個作者點解去睇嗰本書，而你亦都可以點樣準備同呢本書產生一種關係呢？咁呢個呢，就係我今日想即係提出睇書畫嘅原因。其實第一就係唔係睇完就想知道嗰個內容係乜嘢，因為呢啲呢就係嗰個 AI 會幫我哋做噶啦，或者越嚟越入侵性咁樣幫我哋做噶啦。但係第二樣嘢呢，我想講嘅就係大家好多時唔想睇書評啦，或者係即係一陣間會講下，好多人認為書畫或者書評啊 book review 呢一個欄目呢係越嚟越沒落㗎啦嚇，喺我哋嘅報紙副刊裏邊啊，或者係即係以前我哋仲會睇到2,000-3,000字嘅書評啊，而家會越嚟越少啦嚇。其實外國啊，全世界都係咁嚇。咁佢嘅沒落嘅原因，大家會覺得我都未得閒睇嗰啲書，我點得閒睇嗰個書評呢？但係其實書評唔係俾嗰啲已經睇咗嗰本書嘅人去睇，甚至佢唔係俾，我認為啦，佢唔係俾將來你要睇呢本書嘅人睇嘅。其實書評佢只係打開一個窗口，就係話你可以，你有可能或者係你可以不妨考慮同呢本書產生點樣嘅關係嚇。咁好似講得好虛咁樣嚇，就係我試下即係將佢落實翻啲喺葉靈鳳嘅書畫裏邊啦嚇。咁書畫其實嗰個定義啦，即係話頭先講過啦嚇，包括書評、包括書介、包括讀書筆記，喺外國會叫 book review 嚇。咁有比較大眾會接觸到嘅，譬如 New York Times book review 嚇，佢係獨立一份嘅，好似份報紙咁嘅質地嘅嚇，即係個副刊咁樣嚇，即係獨立一份啦咁樣。咁而即係喺紐約時報之外咁你會見到其實都即係幾嚴肅㗎嚇，即係佢會有佢好長嘅書評啦，有學者寫嘅書評啦，而且會有一個專題啦咁樣嚇。咁譬如話即係一種，譬如呢一期嘅 Brainy Beauty 嚇，即係講即係美同埋智慧嚇嗰個衝突嘅問題咁。咁而大家又會睇過啲乜嘢嘅書評呢？咁譬如今日即係圖書館就特別介紹嘅，或者係我會特別講嘅葉靈鳳呢一位作家啦嚇。咁佢有葉靈鳳書畫啦，有呢度三冊嘅讀書隨筆啦嚇。咁仲有新嘅再結集嘅雙紅室隨筆啊、藝海書林啊等等呢一啲嘅作品啦。咁而書畫呢一個即係形式當然唔係葉靈鳳開始㗎啦。咁有即係民國時期，即係大家成日都會講嘅亞英書畫、鄭振鐸嘅西體書畫、唐濤嘅晦暗書畫，或者西嚇，即係我哋都好喜歡嘅《像我這樣的一個讀者》嚇呢一本，即係好多佢其他會講到書嘅書畫。咁再喺即係話再實用角度一啲啦嚇，即係我最近聽過演講就話，如果你想俾人感覺你學富五車咧嚇，你就去睇《四庫全書總目提要》嚇。咁呢種即係 annotated bibliography， 即係話有注釋。將個書大概，譬如話呢本講《易經集解》咁係講乜嘢嘅呢？有幾多章咁樣呢？佢就即係呢個紀雲呢，就全部即係將佢寫晒出嚟，咁等你好似睇咗嗰本書咁樣噶啦。咁但係其實要睇晒都好唔容易啦，當然嚇。咁呢啲即係有題解式嘅書目啦，咁樣或者係喺生活好似生活雜誌咁嘅書目。咁呢種即係呢啲嘅書畫呢。嚇，都係我哋廣義咁樣嚇，就係我今日想講嘅即係 books writing about books， 或者係文章嚇，即係因書而寫嘅書，或者因書而寫嘅書寫嚇文章咁。咁另外咧就話含蓄啦、subtle嚇，咁有咩咁含蓄咧嚇？其實我哋睇書評都唔想佢太含蓄㗎，你最好即刻話俾我知嚇，即係好似啲 AI 成日建議佢幫我哋做嘅嘢，咁即係俾個 summary 我啦嚇。呢本小説嚇名著裏邊
講乜嘢㗎啦咁樣。咁但係我哋從即係一個我自己好喜歡嘅24詩品裏邊啦嚇，即係成日想去諗下啲風格嘅問題咧，我就去揾翻24詩品裏邊講下乜嘢叫鴻運咧，咩叫沖淡咧，咩叫自然咧，我哋以為知道嘅內容啦咁樣。咁裏邊就有含蓄呢個詞啦嚇，含蓄我哋成日都用嘅，但係真係要定義佢咧都唔係好容易嚇，就係不着一字盡得風流。咁其實不着一字即係冇字喎嚇，即係你乜都冇寫，但係你就得佢嘅妙處咁樣。咁其實呢個我而家細心諗，佢真係好有意思嘅，即係話我哋睇書畫，或者起碼我一陣間講嘅我自己睇葉靈鳳書畫嘅過程啦嚇，或者係睇佢讀書隨筆嘅過程呢，我真係覺得佢冇寫到嘅嘢啦嚇，或者佢講得少嘅嘢，或者係要等我哋讀者去發掘嘅嘢呢，先至係最風流嚇，即係話可能係最精彩，或者係我哋做讀者最幸福、最得着嘅嘢嚟㗎。咁呢個一陣間有啲例子大家諗下啦，或者係其實我哋實際上嚇閱讀呢件事啦，言外之音係最美妙嘅，即係就算我哋話有本書擺喺你面前嚇，你哋即係任何嘅小説名家嘅白先勇嘅小説咁樣嚇，佢喺度話俾你聽呢一條路有一間舞廳係點樣，其實我哋一路睇嘅時候，我哋已經係睇緊一啲不着一字嘅地方啦，因為我哋個腦係想像緊呢個文字以外，佢嗰個幻想嗰個世界係點，所以呢個其實閱讀本身就係一個咁不着一字嘅過程。我哋睇緊字面以外嘅嘢嚇，咁而且唔係淨係得其妙處，唔係淨係風流㗎嚇，語不涉難，意不堪憂嚇，即係雖然佢冇講到出面嚇有幾咁艱難、痛苦、困頓，但係你已經諗到即係我心憂傷嚇，即係會感到憂愁嘅。咁裏邊呢係始終有真義嘅嚇，有 truth 嚇，有真宰嚇。冥冥中你覺得呢嚇，即係喺個意義喺裏邊嘅，與之尋浮嚇，即係佢唔係彈一聲打個真理俾你睇嘅，係喺中間醖釀緊咁樣嚇。如綠滿酒，花時反秋嚇，咁呢個司空圖不愧為一個詩僧嚇，即係佢個意境啊，即係話好似我哋以前啲人飲酒要隔嗰啲酒渣咁啦，滴滴答答滴滴答答一路隔嗰啲酒嘅時候，嗰種芳香嗰種醖釀嘅過程啦，或者係開花時節，明明開緊花，突然間冷一冷喎個天嚇，即係話。好似有一陣寒，即係好似反秋咁樣嚇，即係有一個冷嘅時候，咁嗰種嘅突然啦，嗰種好似有一啲心意喺裏邊嘅時刻呢，都係含蓄嘅。咁再係悠悠空塵啦，亦都可以忽忽海鷗啊，即係話海水裏邊積嘅一灘嘅海水嚇，裏邊醖釀嘅嘢，咁唔係嗰啲大浪嗰啲嚇，而係一個積水咁樣即係呢個空塵嘅世界，淺心聚散，萬取一收嚇，即係好多嘢。萬取一收呢個我就係最感覺到葉靈鳳寫書畫，即係佢一生人即係而家嘅唔計陸續出版嘅又好啦，或者係根據羅夫先生嘅統計都好啦，佢即係肯定係過百萬字嘅書評㗎啦。咁佢而呢啲書評裏邊，即係唔係話過百萬字就係佢睇咗過百萬字嘅書咁簡單，係遠遠超出過百萬字嘅書先會睇到百萬字嘅書評，因為佢一篇書評第一句嚇第一段已經講咗6、7個作家嘅傳記，佢覺得各自嘅比較有啲咩唔同，咁所以即係嗰個萬取一收，其實含蓄嘅藝術就係你真係有一啲嘢，你先至可以包含萬物兼收並蓄咁樣先做到含蓄噶嘛。所以你好單薄嘅嘢呢係好難含蓄嘅。咁所以我覺得睇即係葉靈鳳呢一種咁博學嘅作家嘅書評呢，就係佢注定係一個含蓄嘅藝術嚟嘅咁。咁呢度呢，我就會即係從幾個即係其實從佢呢個舊版啦嚇，讀書隨筆其實同新版呢個第一冊嘅讀書隨筆一樣嘅嚇。咁我哋冇辦法讀晒3冊㗎啦，咁又係即係由一開始咁樣去讀啦。咁呢啲就係佢裏邊嘅內容啦。
咁而我覺得睇葉靈鳳嘅書評，而家亦都好多即係除咗許迪昌先生同張榮博士嘅即係重新嘅編同埋注之外啦，亦都有好多其實內地嘅學者啊，譬如葉靈鳳傳記嘅作者李廣宇先生啊，咁佢都出好多呢，就係譬如話葉靈鳳帶你看名著呢一類嘅書，咁係我爭啲講咗好易出點解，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嚇。不過就係好令人好想出，因為葉靈鳳真係一步一注，即係佢琳琅滿目㗎，即係佢嗰個文章。咁所以呢，你要去揾翻嗰啲書出嚟係好有滿足感嘅。然後你揾翻之後，再揾翻啲書影啊，然之後如果攞到版權係可以係好美不勝收嘅一本，即係有插圖啊、彩圖嘅書。咁所以呢，陸陸續續亦都有呢啲書出版。但係我覺得更重要嘅係即係如果我哋而家多咗 Google 啊嗰啲工具，咁我哋可以知道葉靈鳳講啲係咩書，咁然後去揾呢係好幸福㗎啦嚇。因為以前葉靈鳳先生係要靠自己個腦嚇，而且係要靠佢每月嘅即係薪金嗰度抽。即係斥資好大額嘅錢去神沖啊，去必發書店啊裏邊咧去買好貴嘅外版，即係外文書啊咁樣，咁先至會可以咁旁徵博引嘅。咁但係咧而家我每次都即係讀過都覺得好幸福㗎。無論葉靈鳳先生講美術啦嚇，佢哇點樣先揾到個雙色印刷，即係黑白多少少嘅色啦嚇咁樣，咁嘅畢加索嘅畫即係畫片啦，或者係有即係成本書攝咗一個彩圖落去，咁佢已經覺得哇，即係想換不已咁樣。咁但係我哋而家 Google 圖片咁所有嘅都可以睇到啦。但係即係我覺得最重要嘅呢，就係我哋有一種珍惜遇見。我自己以前港台有個節目叫遇見文學啦嚇，咁其實即係遇見一本書嗰個經驗呢，我哋不妨將佢真係一期一會咁覺得嚇，我其實唔係再有機會再遇到呢本書，即係每次打開本書都係緣分嚇。咁呢一種嘅儀式感呢，我覺得喺讀葉靈鳳之後，我成日會覺得睇書我可唔可以有儀式感一啲呢？其實大家而家今日做咗最好嘅一步啦，最有儀式感之一嘅地方就係圖書館啦嚇。咁而家就圖書館就中央圖書館添啦，你哋而家係咁呢個係真嘅，即係話圖書館其實係一種讀書嘅元初即係狀態之一啦。當然有人話讀書一室之內嚇，即係我同呢個古人神交咁都係一個即係好原始嘅狀態之一。但係因書帶書或者係喺電腦面前，即係去一本書印一本書咁，其實亦都係好快樂嘅。咁但係我哋睇下葉靈鳳即係嘅讀書隨筆裏邊啦，喺呢個編嘅版本裏邊，新舊版都係以呢篇為第一篇嘅。咁我就覺得佢其實係介紹George Gissing。有人譯吉新啦嚇咁嘅一本即係嘅書評集啦咁樣嚇，咁但係咧佢實際上佢係講緊自己啲心跡嘅，咁所以我就話即係讀書而係讀書裏邊係表達緊你自己嘅心跡，呢樣嘢係值得去練習同埋學習嚇，即係去修練嘅咁。Gissing 係一個咩人呢？吉新係一個非常之窮愁潦倒嘅人嚟嘅，咁佢寫嘅小説後來我哋會知道多啲啦，但係當時咧係唔係咁受歡迎。咁佢一生人咧嚇就係最出名嘅嚇就係即係呢一本Private Papers of Henry Ryecroft， 就係一個虛構嘅人咧，就係佢嘅日記或者係一啲書信文檔嘅，即係重新輯錄咁樣啦。咁其實呢個人呢，就係 Gissing 自己嘅。咁佢仲要幻想呢個人呢，就係收到一筆遺產，終於可以無憂無慮咁樣睇書啦嚇。咁佢呢，就去收藏啊、採購唔同嘅書啊咁樣。咁然後就有好多喟嘆啊咁表現出嚟啦。咁我覺得呢個首先呢本 Gissing 呢本書就已經好有趣啦嚇，就係即係好似狂人日記咁樣嚇，即係你扮收集到一本舊嘅日記咁樣，咁佢就即係扮佢揾到呢一啲舊嘅papers 嚇咁樣。咁但係實際上佢其實係表達緊自己嘅心跡嚇，即係佢透過Gissing嘅口或者佢睇呢個吉新寫嘅
對於書嘅睇法嘅時候呢，佢都講緊佢自己。即係葉靈鳳成日都話，如果我唔使日日為度良謀去寫咁多文啦、專欄文嘅話呢，我就可以有系統咁盡情咁樣讀邊套嘅書啦咁樣。咁佢就覺得書係要重讀嘅即係重讀之書呢一篇其實就係因為當書係朋友你冇理由見一次就唔再見嘅咁樣。咁佢就話過，有人認為100本嘅書讀100本嘅書，不如重讀50本嘅書2次咁樣即係話重讀嘅書遠遠比只有即係擦身而過嘅珍貴。咁吉生就係講過呢啲書呢係好多時都係可遇不可求，因為人嘅時間有限。咁佢就描述啦溫雅安靜嘅書、高句啟迪嘅書，嗰啲可以要埋頭細嚼不僅一次而可以重讀嘅書有好多面貌嘅。可是我也許永無機會再同他們握手裏，即係握在手裏一次啦。流光如洗，而時日又是這樣短少。也許有一天，當我躺在床上，靜待我的最後，這些遺忘嘅書中有一部會走入我彷徨嘅思索之中，而我便想起一位曾經與我有助益嘅朋友一樣記起他們。偶然邂逅的友人，這最後的訣別之中，將含着怎樣的惋惜。咁我成日睇呢，就覺得。即係我都要快啲係睇多啲書，即係識定一啲朋友。即係話，當你離開呢個世界，當然你離開世界嘅時候有好多更即係令你不捨嘅人啦咁樣嚇。但係即係呢啲人其實係咪可以有一啲更重或者係更豐富嘅嘢勾住佢嚇，即係令佢記得呢咁樣。咁佢會覺得離世嘅時候呢，如果我記得有一啲書、有一啲景象嚇、一啲片段呢，我會係覺得十分之安慰。咁然之後葉靈鳳呢就引完呢一段吉生嘅説話，佢就話咧，喺呢個歲暮寒天，亦都係我思念舊友，亦都係我哋重新翻開一冊你已經讀過嘅書，甚或係多次嘅書最適宜嘅時候嚇。咁琴日立冬啦嚇，咁大家都開始有啲即係涼意嘅時候，其實大家即係。除咗話睇下啲新書之外，都試下今晚翻去即係書架度揾下一本你已經睇過嘅書，又好似舊朋友見面嚇，即係重遇一下會點呢咁樣。咁呢個葉靈鳳教我哋第一樣，即係話睇書唔好當佢係我哋要不斷去追溯一啲新嘅知識，鬥快鬥新嚇，睇人哋未睇過嘅書。其實我哋首先要有一個專注，好似舊朋友。珍惜舊朋友咁嘅心去睇書，咁然後呢，就佢就另一篇就講到作家傳記。葉靈鳳嘅書評呢，就即係比起頭先西西開麥拉眼嗰啲真係差好遠，就係好冇實驗性嘅，而且啲標題肯定又唔係標題黨嚟嘅，即係佢啲標題係直白到即係不得了。咁但係佢好處就係、做研究嗰啲人咧，一睇就知佢講緊邊篇嚇，講緊邊本書咁樣。咁佢作家傳記呢篇呢，其實就我頭先講嘅就係話葉靈鳳嗰種睇書嘅多呢，就係你話佢寫咗100萬字嘅書評，譬如呢篇書評幾百字，咁但係佢第一段其實佢就係講緊讀咗佐拉圖格列夫、王爾德、Stevenson 兩種歌德嘅傳記，然之後就係其中一本歌德傳裏邊嘅內容係點咁樣。咁所以佢寫歌德，但係其實佢係將其他嘅即係傳記家去同樣去比較。咁但係個重點呢，其實就係佢認為作家嘅故事，即係佢嘅人生同嗰個書係分唔開。我哋睇文學都係要理解埋個作家。咁譬如頭先講吉生，即係George Gising 就係佢係窮到要去即係。唔單止去大英博物館度即係睇書啦嚇，就係而係睇書都不特止啦嚇，即係冇錢買書咁要去嗰度睇書寫作，而係佢每日嘅唔知係咪每日啦嚇，總之佢嘅沖涼同埋洗衫咧，都喺大英博物館嘅圖書館嗰度，即係大英圖書館嗰度咧，就係完成嘅咁樣，即係搞到咧係 British Library 係要出一個指示咧，就係話我哋呢個洗手間係俾偶然有需要清潔自己嘅人使用嘅咁樣，即係羞辱佢咁樣啦。咁當然好彩後尾佢嘅家境，即係佢收入好咗啲啦咁樣。咁大家亦都冇學習啦，即係呢個圖書館嘅洗手間都係
都係唔係咁樣用嘅。咁但係即係你知道完吉辛嘅嗰個經歷嘅時候，你會睇佢晚期即係後期幻想一個人物，一個愛書家收到一筆遺產，其實吉辛自己冇收到遺產嘅嚇，收到筆遺產而可以盡情讀書嗰種嘅悲苦呢，就既係睇到愛書人嘅痴迷啦，但係同時呢，亦都真係你會體會到多啲嚇嗰個嘅重量。咁佢寫即係歌德嘅呢個傳記又好，或者我哋知道佢後來講王爾德啊，亦都係講得非常之深入嚇，佢講到即係話我哋而家覺得好成功嘅作家，即係當時被打壓嘅情況啦，又或者係歌德係一個幾咁即係浪漫主義嘅狂飆時期嘅代表，但係可能個人呢比較拘謹同埋未必好可愛嘅嚇，比起同期嘅貝多芬咁樣嚇。咁呢啲都係即係為書加上一啲。又係頭先講緊嘅人嘅朋友嘅感情，即係話我哋睇，譬如你真係有興趣睇少年維特的煩惱咁樣啊，好著名嘅作品。咁但係我哋可唔可以先知道一下，或者係對歌德有一啲認識之後先去睇呢？咁我哋會唔會得到嘅嘢係更多，或者係就算係有時係反差嘅，即係嗰個印象係會得到更多呢？咁我覺得即係呢個就係葉靈鳳睇書嘅方法，亦都係佢嘅書話去提醒我哋即係睇書嘅方法。咁另外就作家和友情啦嚇，咁作家和友情就係講到都係即係佢主要介紹又係介紹唔止一本書㗎，係即幾本書啦嚇。呢個宮古爾兄弟日記咁好多人都講過係一個好似文學史嘅雛形，或者係即係最早嘅文壇嘅輯錄嘅日誌啦。我哋唔叫八卦嘅話嚇，即係日誌啦咁。咁佢日誌係重要到嚇，即係當時嘅人嚟講啦嚇，覺得係。話如果俾人即係當世嘅人睇到呢，一定會好爆炸性啦。所以呢，係要即係最後係塵封60年先至可以即係公佈啊咁樣。咁但係無論如何啦嚇，就係話佢見到係呢啲嘅作家嘅友情裏邊呢，其實之後去睇返呢，原來當時以為係生死之交嘅人嚇，或者係佢講到嚇呢個即係好多作家好似嚇，好同佢即係同另外嘅同文嚇，即係好友好親昵嘅話，咁但係實際上呢，嚇，其實佢哋都係即係背後會認為大家嘅才華唔夠啊，或者係個朋友才華唔夠，咁然之後佢話我諗翻即係嗰個作家啦嚇，諗翻就係話佢喺我屋企食飯嘅時候點樣即係親吻我嘅小朋友啊，點樣嘅友愛，但係實際上呢係其實非常瞧不起嘅咁樣。咁就葉靈鳳呢都深深咁感到呢一種嘅即係痛苦嚇。佢話如果人要將人如其文，即係變成一種理想呢，係好困難嘅咁樣。咁佢最後呢，就突然間發咗一個議論，就係完全脫離呢啲歐洲作家嘅脈絡。佢就話據說魯迅都有寫日記嘅，咁直到即係倒在病床嗰日都繼續寫咁樣啦。佢話我相信如果魯迅日記一字不改咁樣發表呢，就嗰啲自命係魯迅朋友嘅人呢，就唔知要如何地傷心啦咁樣嚇。咁事實上都真係應該傷過唔少人嘅心啦。後來即係佢日記出現嘅時候，咁但係更重要嘅係我哋都知道葉靈鳳係其中一個喺葉靈鳳簡介裏邊一定會提到嘅即係除咗話佢喺日治時期嘅時候喺日本背景機構工作啊呢樣嘢啦嚇。咁其次呢，就係同魯迅交惡嘅呢個事件啦嚇。咁而令到即係用而家嘅話嚟講係有一個封殺咁嘅好長嘅時間喺內地啦嚇。大家喺文學史裏邊呢都冇提到佢。咁所以我覺得葉靈鳳呢個係有一種惋惜嘅。雖然佢自己後來即係去重溫翻呢件事件，佢話我對魯迅先生嘅即係嘅致意嚇，其實我已經我自己喺心裏邊同佢講咗啦嚇，即係話佢當時嘅有一啲少少諷刺嘅漫畫啦，佢畫過一篇叫做救救老人嘅漫畫嚇，你聽個名你已經知道有幾咁尖鋭嚇，即係
魯迅寫過《救救孩子》啦嚇，咁佢咧就認為即係魯迅一位咁喜歡做人青年導師嚇，但係其實就有陰暗嘅一面嘅人咧嚇，呢啲人要拯救嘅咁樣。咁所以即係葉靈鳳，我諗佢自己都即係我成日幻想嗰個年青嘅葉靈鳳係有啲後悔嚇，即係會咁樣做。咁但係無論如何啦，就係佢喺作家和友情裏邊，佢覺得唔單止係佢自己有後悔嘅事，其實此事古難全嚇，即係話文人之間嘅友情或者交往總係好難完美嘅嚇。咁所以佢好似喺其他人嘅悲慘故事中得到一啲安慰嚇，或者係《公故已經第日記》裏邊有好多不堪嘅嚇，即係難以直面嘅文人之間嘅交惡嘅故事啦嚇，佢都好似當中得到一啲安慰咁樣嚇。咁我覺得又係即係一種睇書評嘅方法，或者係就算我哋冇睇過葉靈鳳講嘅，即係未睇呢啲書都好啦嚇。就係睇書其中一種嘅安慰就係我哋所面對嘅困難或者係一啲唔如意嘅情況啦嚇，唔係我哋自己一個人會面對啦嚇，咁葉靈鳳都喺其他人嘅書裏邊嚇會揾到一啲共同點啦咁。咁另外咧就係佢會介紹一啲即係有歷史背景嘅書啦嚇，或者係小説啦咁樣嚇。咁譬如呢本就係講到呢個摩西山的40日呢本就係講土耳其嚇，即係話點樣去驅逐嚇呢個亞美尼亞人嘅時候咧嚇，即係佢哋係好艱難嘅情況下，就係其實明知嗰個叫你撤出，其實係送死嘅咁樣。咁佢哋咧就輾轉上咗一個叫做摩西山嘅地方咧嚇，就係堅持。咁然之後咧就係最後咧係得以保留性命咁樣。咁喺呢個即係戰爭裏邊嘅過程啦嚇，就係講完呢個即係小説嘅事嘅時候咧，佢就突然間有一段就會提出嚇，潛在人性裏的反抗的種子，在無可退讓的境地中，便會迸出燦爛的火花來，泯去一切隔膜和尊卑，而在生與死的邊緣上，為了不能忍受的精神上的侮辱，來一場團結的亡命的鬥爭。這正是魏費爾這部小説裏所包含的精神。Werfel 呢本小説，咁佢其實就係呢個我哋可以睇到佢即係我會聯想到葉靈鳳喺日治時期嘅香港，即係所謂3年08個月嘅時候，即係佢被逼嚇為求生存，或者係有人即係認為佢有其他嘅情報任務嘅工作都好啦嚇，就係留喺日治時期嘅即係一啲媒體裏邊工作咁嘅時候，但係其實佢完結咗呢個階段之後，佢一生人嘅藏書裏邊呢，其實有好多有好強烈嘅民族情感嘅書呢，佢係會專門咁樣去收藏嘅嚇。咁其中即係譬如話，好似呢本書嘅即係嘅內容，佢會好推崇啦嚇。咁另外呢，就係佢好多時都會係即係突然間喺講到外國嘅一啲即係同戰爭啊、民族有關嘅故事之後呢，佢就會發出一啲好似呢一段咁樣嘅表達嚇，就係話被壓制嘅嘢唔會係永遠都係咁樣嚇，而係會迸發出一個人嘅專業喺適當嘅時候。咁我哋睇書又能唔能夠咁樣呢？我覺得呢個即係唔使講，其實我哋都應該係咁嘅嚇，不過可能有時我哋會忘記咗啦嚇，又或者係覺得年代久遠，或者係有時睇一啲名著嚇，因為佢太過出名嚇，我哋有好多嘅agenda，好多目的去睇一本名著嚇，咁而唔記得咗佢可能同我哋自己心裏邊都有嘅一種民族感情嚇。會係可以聯繫上嘅咧，咁樣嚇。咁譬如我哋讀即係而家即係去讀現代文學裏邊，我諗讀魯迅即係大家好難跳過嗰啲考試啊，或者係即係好
即係好基本嘅嚇，即係一啲嘅綱要咁樣去讀啦嚇。咁但係實際上即係魯迅所提出嚟嘅人嘅困境啊，或者係人能唔能夠直面自己嘅人生啊，能唔能夠自如咁樣講出你想講嘅説話等等嘅處境呢，都係我哋而家可能可以有共鳴或者係進一步思考嘅價值嘅咁。咁我覺得葉靈鳳就係成日睇以前嘅書言之後，佢發當下嘅議論呢，亦都係教曉我哋書評嘅一個佢認為書評嘅一個文法啊，即係話佢就係以古諷今嚇，或者係以另一個時空嘅事件去諗佢當前嘅要面對嘅問題。咁另外咧就譬如呢一個講 Stevenson 嘅，咁就金銀島嘅作者啦嚇，大家都會知道啊，咁即係咁佢呢度講咧就係唔係即係金銀島可愛咁簡單嚇，而係佢話唔知點解咧，我係對於史提芬遜係好有感受嘅嚇，即係話佢係好少英國嘅小説咧，令佢愛不釋手，係讀到放唔低嘅咁樣。除咗Robert Louis Stevenson， 咁佢就話咁呢個又係葉靈鳳嗰啲騙讀書嘅即係例子。佢嘅書評就係話隨手佢都會講到好多其他嘅參照嚇，即係佢話Dickens 咧嚇佢覺得好淡漠嘅 ，Scott 咧嚇嗰啲歷史小説咧佢直情係憎惡嚇，咁然之後Gashworth 咧就係呢個鄉紳氣息咧令到我好窒息，Conrad 嚇就有鹽味鹹味嘅海上人物咧略使我神往啦嚇，但係對於 Stevenson 咧我可説是全部都愛好。咁我唔知大家即係睇完覺得點啦，我就覺得即係葉靈鳳都幾叻賣廣告嘅，即係佢講完咧，我都覺得好想睇 Stevenson 嘅所有嘅小説，即係當然佢係一個可靠人士啦，即係可以信嘅人啦。咁而即係我都覺得喺英國小説係少啲令人會哇好震驚，即係除咗某一啲禁書啊、D.H. Lawrence 啊啲之外咁樣嚇。咁但係咧佢講完之後，佢就講出佢嘅可愛嘅地方啦嚇，咁佢講完即係佢嘅小説之外嚇，就更加重要嘅就係嗰種親切感嚇。佢話咁就係嗰種敘述故事嘅親切態度，咁然後咧就係親切咁樣去發表意見，而唔謾罵、唔諷刺、唔譏刺嚇，而係懇切咁問你，最多係懇切咁勸導你。咁呢一點咧，我又覺得係。其實又係葉靈鳳嘅夫子自道嚟嘅嚇，即係所以寫書評咧，如果寫得多嘅人咧，都要小心啲，即係你會話到俾人聽你一個點樣嘅人嚟嘅。咁你嘅喜好其實亦都反映咗佢自己。我諗當初即係葉先生即係同魯迅嘅所謂交惡嘅過程係都同即係大家嘅路向有一啲唔同。即係葉靈鳳就係一路都係比較唔會好高調咁樣嚇，即係去鬧或者諷刺咁樣啦嚇。咁所以佢會比較親近於好似史提芬遜即係呢一種嘅作家嘅懇切嘅慰問嘅態度。咁而佢自己亦都實踐咗喺書評裏邊咧，冇一種高高在上。即係雖然我話好佢真係好讀咗好多書咁，但係你唔會覺得佢好拋書包啊，即係引好多無關事嘅背景啊，或者係好多其實譬如佢讀咁多外文書啦，但係佢好少原文嘅外文喺度㗎，甚至乎有佢嗰啲好奇怪唔係好規範嘅翻譯啦嚇。咁嗰啲翻譯我反而覺得即係譬如斯葛特啊、狄更斯都唔係咁寫㗎，即係佢有自己嗰個寫法啦咁。咁一方面可能係時間性即係時代性啊，以前冇咁容易去統一啦。但係另外我又覺得幾吸引我去揾下究竟係邊個嚟㗎？有時即係呢幾個係容易睇到啦，因為佢講咗係英國小説。但係有啲即係佢自己譯咗個法文書嘅書名啊，咁其實你要猜下先至估到呢。咁我覺得係又冇乜問題喎。即係喺葉靈鳳嘅書評裏邊，我唔會覺得佢係
無意義咁拋書包嚇，佢只係恰如其分咁樣開啟你嘅眼界，即係話如果睇英國小説呢，我嘅喜好就係咁啦嚇，即係只有 Stevenson 令我係毫無保留咁樣即係去喜歡嘅咁。咁另外呢，就法朗士即係呢個法朗士嘅小説啦嚇，咁然後佢就會話人哋賣弄啦嚇，咁就呢個其實亦都係即係最點講呢嚇，又係一個即係見到葉靈鳳唔想自己做嘅嘢啦嚇，咁佢會喺其他講嘅書嘅時候咧講出佢自己嘅態度咁樣嚇，咁啊佢就波納爾之罪，咁佢就話法朗士係好諷刺地咧嚇，就係佢最唔想入嘅呢個法蘭西學院即係學士院裏邊呢，就因為佢呢本書而入選咗，但係呢本書裏邊呢，就係講嗰個人呢，就係即係學問好高咁就入咗呢個法蘭西學士學院咁樣，咁但係總之呢，就係一個書卷氣好重嘅嚇，即係一本書啦咁然後呢，佢就但係呢，嚇就係佢覺得呢，嚇裏邊就係嗰種發泄呢，反而係調和咗，就增加咗嚇佢嘅即係可讀性咁樣，咁而呢個法朗士嘅小説其實佢有分兩部啦嚇，咁就寫一個愛書人嘅故事，咁呢啲都係葉靈鳳藏書裏邊佢好重點去揾，因為佢自己係愛書人，咁佢收嘅書呢都係好多嘅，即係都係愛書人嘅書啦咁而仲有莫泊桑與弗洛貝爾，其實呢個福樓拜啦嚇，咁佢自己又有佢嘅譯法嘅咁譬如話即係佢就講出呢個師徒關係啊，即係我哋就知道莫泊桑即係小説非常好啦，咁但係就係佢係拜福樓拜為師，然後福樓拜初時唔肯收佢，然後就係叫佢要好仔細地觀察，咁後來莫泊桑先會寫到即係咁出名嘅項鏈啊，呢個羊脂球啊等等，咁呢個又係寫得好動人嘅，即係呢啲師徒關係，或者係呢一個屠格涅夫嘅獵人日記嚇，咁就係嗰種田野鄉村嘅喜好。嗰種親切嘅力度係比起呢本書最後能夠即係令到沙皇釋放農奴呢一個嘅歷史意義咧更重要嘅咁。譬如有啲好俏皮嘅即係一啲隱語啦嚇，又係葉靈鳳寫書評嘅時候，我覺得好重要，佢 quote 到一啲你想睇嘅隱語啦嚇，譬如話詩人呢就係好似啲新鮮嘅蜆咁樣啊，即係你一係就好好食，一係就一錢不值。即係佢可能真係點解有人諗到啲咁精妙嘅比喻嘅？即係蜆，即係少少唔新鮮，你不如就抌晒佢啦。嗰個意思嚇。咁文學係咪咁呢？我又唔敢咁嚴厲咁講啦嚇。咁但係即係佢最好嘅作家就有權咁樣去講啦嚇。即係最常性嘅就係要咁。咁然後就呢個T. Lawrence 啦嚇，咁阿拉伯的勞倫斯Lawrence of Arabia 嚇，後來拍咗做電影啦，可能大家都睇過咁樣嚇。咁佢其實就係嚟自一本叫《智慧的七柱》（Seven Pillars of Wisdom） 嘅。咁就講嘅其實就係一個英國人，咁就去即係要去處理呢個阿拉伯嘅問題嘅時候，佢最後又變咗好似一個反間諜咁樣嚇，即係兩邊嘅即係一個好複雜嘅拉扯嘅關係。咁睇過嘅大家會知啦嚇，即係佢牽動咗阿拉伯人嘅叛變，同時又收復咗呢啲阿拉伯人嘅人心咁樣嚇。咁到最後佢然後呢嚇就係佢又會喺和平議會上邊就係話對阿拉伯人嘅不公佢會出聲，而且咧公然拒絕咗英皇嘅勳章咁樣。咁究竟佢係一個咩態度嘅英國人呢？等等。咁我覺得即係呢本書固然好有趣啦，但係其實又係葉靈鳳即係自己嘅一個夫子自道。即係佢點解會對於呢啲成日喺政治裏邊痛苦地兩個國家之中都產生咗感情嚇？譬如話其實葉靈鳳。你頭先見到佢睇咗咁多英國小説啦，佢對英國嘅文明文化
歷史當然好有認識，但係佢嚟到香港，即係300年之後嚟咗香港，咁佢一生都喺香港。其實佢係情非得已嘅嚇。咁佢對殖民時期嘅香港亦有種種嘅即係憂鬱嘅情緒啦嚇。咁佢對於中國嘅其實兩個即係政治嘅陣營啊、環境啊嚇，後來嘅變化咧嚇，亦有佢自己嘅愛國嘅一種立場。咁所以佢會對於T. Lawrence 嘅呢本書係即係呢個人物啦嚇，就係會特別地深嘅感受咧。咁我覺得又係可以見到嘅。咁最後咧就係呢一個王爾德嘅《獄中記》啦嚇。咁葉靈鳳講過就係即係呢本《獄中記》又係有好大嘅即係爭議啦嚇。咁令到即係大家覺得不能公開咁樣嚇。咁但係同時佢亦都會提到王爾德喺監獄裏邊見到嘅嚇，即係種種嘅即係情況啦嚇。咁其實葉靈鳳自己嘅心願咧，佢有講過，佢如果佢唔使寫咁多應酬嘅文章嘅話咧，佢係希望寫一本叫做《留在香港地下的血》嚇。咁就係去寫一啲佢曾經入獄嘅時候喺監獄裏邊見到嘅可能從事地下情報工作嘅人嘅犧牲嘅故事。咁所以佢寫到即係睇到王爾德嘅時候，佢又特別有一種即係感受咁樣。咁當然王爾德嘅入獄嘅原因有啲唔同啦嚇。咁但係即係為呢個文學自由、藝術自由咧嚇，即係佢覺得亦都係可以即係其中一個佢重視嘅獄中嘅文集嚟。咁然後仲有許地山嘅即係呢個達充集啦嚇，就係將呢個英國嚇人嘅即係嗰個交涉嚇，即係中英之間嘅早期交涉嘅信去輯錄嘅一個檔案啦，或者係一個歷史嘅文件啦嚇。咁後來葉靈鳳亦都研究好多鴉片戰爭啊，或者係即係香港緣起啊、歷史掌故嘅故事啦咁樣。咁我哋可以睇到即係書評，佢雖然話係開拓你眼界，每個禮拜介紹你睇新嘅書，但係實際上佢亦都有一個方向，即係話佢好希望知道佢自己下半生喺度嘅香港下嘅歷史嘅故事。咁咧就時間關係咧，我就即係呢度咧只可以簡單講一下啦嚇，就係喺睇書評嘅過程裏邊咧，係我覺得好多樂趣啦。頭先講就係話我哋諗下佢點解要寫呢本書啦嚇。咁另外亦都諗下佢冇寫嘅嘢係咩啦。咁就頭先講過就係呢個葉靈鳳嘅書話係越嚟越多好好嘅學者去再將佢哋編選啦。譬如話即係剛出嘅呢個魏海書林兩冊嘅好靚嘅呢兩冊啦嚇。咁就裏邊許迪昌先生就曾經講過嚇，就係話佢會覺得裏邊有啲嘢，即係我哋後來睇書評嘅人應該為佢平反翻，即係為一啲事情嘅真相平反翻嘅。譬如葉靈鳳曾經講過，佢出咗本雜誌叫《小物件》。咁呢個小物件呢，可能裏邊有篇封面有篇叫《嗨嗨眼鏡》，即係抹下眼鏡嘅漫畫，就激嬲咗胡適，所以令到咧呢一個雜誌最後俾人查封咗啦咁樣。咁而許先生咧就好認真地就話咧，其實就根據佢嘅即係考證啦嚇，就係胡適30年咧自己都成日俾人查禁嚇，咁佢應該冇能力，亦都唔會去查禁一個即係青年人即係呢個小物件嘅雜誌啦咁樣。咁佢覺得呢個應該講翻即係出嚟嘅。不過咧就佢用盡所有嘅搜尋器啦、AI 工具啦、胡適年表同全集咧都見唔到有嗨嗨眼鏡即係呢一篇嘅。首先個小物件個雜誌冇啦嚇，咁然之後咧胡適嗰個漫畫亦都揾唔到胡適邊篇文章裏邊有講到嗨嗨眼鏡，然之後令到嗰個漫畫會有諷刺佢咧，都暫時揾唔到嘅咁。咁但係就可能許生係太即係好認真地揾呢個胡適全集啦，我係即係用一啲好旁門左道嘅方法啦。咁咧其實就係會揾到嘅喎。咁但係咧我呢度想講嘅就係話即係譬如呢個其實就係胡適嘅《人權與約法》呢一篇裏邊就係講咗呢度呢個好唔好意思好細隻字，即係1、2、3、4。
第五段呢度，但我們歡喜一陣之後，揩揩眼鏡，仔細看呢度命令呢，就覺得大感失望啦。即係話好多時頒布嘅一啲人權約法呢，其實唔係真正嘅咁進步嘅咁樣。咁而再去呢，我哋就會見到其實喺一啲小報嘅徵報裏邊都有講胡適之揩揩眼鏡。咁我唔知呢啲係咪即係葉靈鳳嘅朋友或者係即係化名嘅啦。咁但係咧都講到人權與約法裏邊呢，就有呢一句嚇，咁就然之後最重要咧就係有一個漫畫，佢未必係小物件裏邊嗰個漫畫，但係呢個左下角呢個漫畫叫揩揩眼鏡呢，就係有一個東控先生呢，就話而家呢個世界呢，實在太骯髒啦咁樣嚇，即係烏煙瘴氣啦。然後個少年呢，就指正佢話俾佢聽，不見得吧，係你自己個眼鏡好污糟啫咁樣。咁成件事嘅公案大概我哋知道啦，就係話葉靈鳳呢，應該呢，嚇就係佢自己佢都承認嘅嚇，就係話佢62年嘅時候就出咗本物件咁，即係小物件呢個雜誌。咁咧就即係我睇翻都好細嘅，真係佢話1寸多闊2寸多長。我今日再諗係咪真嘅咧咁？但係原來咧個寸都幾大，即係可能係咁大咁上下啦。呢本唔係小物件啦，當然嚇，即係個大概個大細係咁大嘅一本雜誌，印咗3000幾冊，幾日就賣晒。咁但係咧，因為就佢認為激嬲咗人啦，因為嗰個揩揩眼鏡咁，所以咧就被封咗。咁其實講到呢度咧，我個公案係未解決嘅，即係我最多係揾到胡適有揩揩眼鏡嘅，即係呢啲相關嘅文字啦。葉靈鳳亦都自認為佢得罪咗前輩啦咁樣。咁但係佢點解要咁樣做呢？或者佢點解佢62年之後其實嚟咗香港都一段時間仲提翻呢件事呢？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書評嘅冇講到嘅嘢，即係不着一致嚇，然後留低我哋去諗。即係當我哋去講書或者係睇書嘅時候，其實永遠都係我哋會係唔單止係睇嗰本書，而睇嗰本書以外嘅嘢，或者透露咗睇緊嗰本書嘅人，我哋自己嘅一啲心跡咯。係唔好意思阻咗大家好多時間，我就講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好多謝黃教授同埋何教授今日精彩豐富嘅分享。咁而家落嚟呢係提問環節，大家如果手上面有填寫好嘅提問紙呢，可以交俾我哋嘅工作人員。咁趁阿何生仲睇緊嘅時候呢，我就讀一讀啲問題先啦。咁呢，就呢位朋友就話感謝兩位嘅分享。咁就話我開頭嘅時候提到 AI 總結功能，面對急速嘅社會 AI 出現，咁甚至就轉載呢啲時訊影片啦。你認為大眾可以點樣保育文學呢？咁樣大家有咩意見啊？即係呢個 AI 總結功能呢，其實大家有冇接觸到啊？即係知唔知我講緊咩㗎？即係譬如話，而家 Google 已經唔係嗰啲網站，即係嗰啲網站㗎啦嘛。即係而家係第一個佢先 AI 總結咗個答案俾你聽啦，咁樣。咁其實保育就係你睇一睇 AI 總結俾你嗰啲嘢呢，同你自己睇嘅嗰個分別，你就會知道你唔可以淨係睇嗰個。即係頭先我講嘅葉靈鳳書評裏邊嘅片段，全部都唔會喺 AI 總結功能裏邊出現嘅。
即係 AI 唔會多一個即係佢講話啊，其實人雖然呢個故事係講下啲人避咗喺山上40日，但係人咧喺尊嚴受到壓制嘅時候咧，就會有迸發即係光輝嘅一刻。咁 AI 唔會再延伸去講嘅，或者佢亦都唔會去引導你去諗，因為佢有一啲困惑而令到你自己有困惑。所以我諗呢個就係你去比較啦嚇。咁同埋咧就係我又唔係覺得嗰樣嘢係要消除嘅，甚至乎我覺得係無可避免嘅。即係話我哋要去工作，或者我哋要面對啲越嚟越近嘅 deadline 啊、死線呢， AI 幫我哋去撮要，幫我哋快速咁樣去回應一個電郵啊，呢個係需要嘅。即係我哋只可以話，即係佢慳咗你啲時間，希望大家會令到大家更睇。即係翻去睇多啲人寫嘅書咯。即係我諗嗰種即係保育咧，其實就係立地成佛嘅啫。即係你呢一刻去開始有呢一個意識，因為我就覺得係啊嘛，即係話好似大家而家總結係已經超過咗啦。即係話而家世界上有嘅文字咧，機器寫嘅已經超過咗人寫嗰啲啦。即係話歷史上我哋嗰啲人寫嘅書，即係我哋當佢係真正人寫㗎啦，同埋每日生產緊由 AI 或者係即係去總結出嚟嘅嗰啲文字啦。咁我哋希望即係可以係咯，即係你去睇到個分別，而係去翻去睇即係多啲親近人寫嘅嘢啦嚇。咁看書評應該睇完書先睇，還是睇書之前，兩者有何分別？你已經講咗個分別啦，就係之前同之後啦。而你呢個問得好好嘅，其實即係我喺度講嘅時候，我都自己都諗緊書評係之前定之後睇呢？咁我只可以頭先就好似即係去講啦，書係可以重睇㗎嘛，所以你睇完之前，即係之前睇完又可以，之後睇完亦都各有佢嘅樂趣咯。即係話你同你識朋友一樣嘅啫，即係你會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嘅感受啦嚇咁樣。咁而葉靈鳳佢好多作品評論，請問佢最受邊位作者影響啊？我諗佢有好多佢好中意，譬如頭先講嘅 Anatole France 即係法朗士啦嚇，同埋即係奧地利作家 Swift 斯威茲格嚇嗰個都係。同樣係愛書家又係文學家嘅人呢，對佢係最有影響嘅。咁我先答咗呢度先。咁我收到嘅提問呢，就係關於西西點樣睇個技巧啊。即係呢度呢問嘅就係方才嘅介紹裏面，西西嘅影評似乎呢係比較關注電影嘅拍攝技巧。好似鏡頭啊、畫面啊，咁佢對電影嘅敘述方式同埋內容情節有冇一啲嘅觀點呢？係唔係好似影評裡面所講嘅，認為敘述故事唔係最重要嘅部分？嗱，我哋可以睇返呢一個嘅人文，撳呢個就可以。嗱，西西咧係非常重視個敘述嘅，佢覺得唔係最重要嘅咧，其實係個古仔。所謂個古仔咧，就即係個情節個故事。好多時候我哋睇小説或者係睇電影，最初關注嘅咧，都係究竟有咩事情發生。喺小説敘事學裏邊呢，我哋會稱呢一個層面呢係故事嘅層面。喺故事嘅層面以外，仲有另外咩層面呢？有一個文本嘅層面，就係一個文學作品佢嘅字係點樣編織出嚟嘅。喺電影裏邊呢，就係嗰啲鏡頭係點樣運用啦，究竟嗰啲嘅畫面呢係點樣剪接。咁喺呢一度呢，西西所講嘅就係電影作品呢，從來唔係陳述故事，即係話佢個目的唔係為咗陳述故事而誕生。咁個重點呢，就係故事唔係最重要嘅，而嗰個故事嘅內容呢，可以係一樣，但係呢有唔同嘅展現方式。佢所重視嘅其實係個敘述，佢都提到嗰個敘事構築學啦，提到嗰個銀幕嘅建構啦。咁呢個呢，就係一個
手法，我哋未必咧會將佢目之為技巧，因為西西咧喺引文嗰度咧都提到就係話呢一個導演或者呢個製片人，佢重要嘅地方唔在於一啲蒙太奇嘅技巧，佢明顯講到技巧係唔係最重要嘅。重要嘅係嗰種眼光，係嗰種內在嘅心眼，係你點樣去睇一件事，你對件事有一個點樣嘅詮釋。咁而呢一啲詮釋於西西嚟講，剛才舉嘅例子就涉及到點樣去展現一個地方呢？一個自己所居住嘅熟悉嘅地方。西西去講就係有表與裏，係表面嘅覺得一個進步嘅繁榮嘅社會就係要有飛機場，要有舞廳，要有高級嘅餐廳，定係展現緊我哋尋常日用嘅生活，當時嘅板間房、徙置區、大家嘅菜市場。佢覺得呢一切選擇嘅眼光先至係重要，比起技巧更加重要。而個故事好多時候只係一個情節，可以有文學作品嘅改編，同樣嘅故事，唔同嘅展現。咁呢個呢，亦都係即係喺文學概論課裏面，我哋時時會討論嘅議題啦。今日都好開心見到中大中文系1年班文學概論課上嘅學生係在座。咁另外一個題問呢，就係關於媒體嘅，咁就係電影喺60年代啦係較新嘅媒介，咁但係而家呢，電影喺現代呢已經唔係一個新嘅事物啦。請問現代呢有冇一啲新嘅媒介，好似西西60年代面對電影咁樣？我諗呢，我哋而家即係最感到焦慮嘅，相信就係念恩教授剛才所提到嘅 AI 啦。即係 AI 呢，我哋未必當係一個新嘅媒介，咁但係咧佢都係一個新生嘅事物，佢可以幫我哋做咗好多事情。原本咧我哋會覺得咧，從此咧就生活應該輕鬆咗嘅，但係嗰啲係得到嘅空閒餘下嘅時間呢，好快即刻又會俾其他嘅工作、其他嘅事情所填滿。而 AI 佢幫人做到嘅嘢呢，似乎呢喺我哋呢一刻嘅感應呢係太多啦。有好多嘢呢，我哋覺得呢係應該人去做嘅。諗清楚，我哋會覺得 AI 捉棋捉贏咗，圍棋咁複雜，佢捉贏咗係好震撼嘅。於中文系嘅教授嚟講，最震撼嘅唔係佢識寫新詩，而係咧佢嘅舊詩咧係可以啱格律嘅。咁舊詩呢，如果佢係啱格律啦、押韻啦，嗰種嘅意境呢，好多時候都類近嘅。居然係頭是道入型入格嘅喎，咁我哋即係中文系教授爭相咁樣去傳閱，哇 AI 寫㗎咁樣，咁我哋回頭都諗翻就係唔係就係人表達思想感情去寫詩就係好就係可以 AI 我哋就唔期待佢可以寫詩呢？又或者喺現實人生有血有肉嘅詩人，我哋珍重嘅到底係乜嘢呢？會唔會係佢嗰個生活嘅體驗、嗰個經歷，又或者係佢同其他人分享嘅心，一個真實存在嘅心靈同其他人分享嘅心，好似西西去寫呢一啲嘅影畫，寫呢一啲嘅電影嘅評價。佢係懷抱住熱忱，真係有一個熱情，將自己好喜歡嘅事物、新嘅事物帶俾廣大嘅讀者。係普通一個買報紙嘅人，佢對電影可能係冇興趣嘅，對蒙太奇啦、各種嘅電影知識啦、鏡頭啦係冇認識嘅。但係佢就係想辦法千方百計，令到對方都喜歡電影。起碼入對電影院嘅時候，佢係會選擇真正嘅電影藝術，而唔係選擇明星雜誌，唔係選擇去睇明星。嗱，呢個呢係非常嘅難得嘅，或者即係我哋回頭去睇返，就係一個令我哋好焦慮嘅新生事物，都可以俾到我哋有各種嘅啟發。係咯，唔使焦慮嘅，其實快啲上樓上借翻本人寫嘅書去翻屋企睇下啦。呢個就即刻會冇咁焦慮嘅。係啊，我推薦直述朝花。冇，朝花
我而家我發現咧，原來咧我哋即係兩位講者啦，都係着住有個蝴蝶結嘅襯衫啊，跟住咧係一件深色嘅，即係類似係西裝褸。冇夾過。係啊，真係我哋係冇夾過嘅，我係嚟到現場先見到。咁同埋我留意到咧，念欣教授個襯衫嘅顏色咧，應該咧係配合翻個海報嘅，即係咪咁啊？咁啊，唔使客氣，唔使客氣。係啊，我都有諗過配合個海報，所以我揀咗藍色同埋紫色，佢就揀咗呢一個即係中間嗰種嘅，即係類近粉紅咁樣嘅顏色。係多謝呢啲 AI 留意唔到嘅，何教授好犀利。好，咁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好多謝大家。好多謝晒兩位教授嘅補充分享。咁今日嘅講座咧嚟到呢度亦都結束啦。如果各位手上面咧有填寫好嘅問卷咧，亦都麻煩大家可以放喺演講廳門外嘅問卷收集箱。咁喺最後咧，亦都再次感謝何杏峰教授同埋黃念欣教授，而且亦都多謝各位嘅蒞臨。最後一場嘅文學月會講座將會喺12月13號星期六舉行嘅。兩個講題分別係由崔文東教授主講嘅《黑暗之城：香港文學中的九龍城寨》，以及由邱庭傑博士主講嘅《尋覓香港之美的4條閱讀小徑》。期待到時再次見到大家，再會。